大家好，歡迎返到嚟肥宅嘅頻道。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加長模型件，步驟有少少多嘅，所以條片會長過10分鐘。如果你係第一次瀏覽我嘅頻道，我嘅頻道就係主要介紹一啲做基本模型處理嘅手法，同埋我自己改裝模型嘅一啲片段分享。如果中意嘅話，就記得訂閱啦。先嚟講一講我哋嘅工具，1mm 厚嘅膠板一塊。鋸模型嘅鋸，正常嘅都已經 OK 㗎啦。呢一隻手錯叫鬼斬2代目，記住買嘅時候要用白色底呢一隻。要用一把好少嘅剪鉗啦，咁我就會用神剪嘅。鉸剪我哋其實亦都會用得到喺呢一度。打磨嘅工具若干，咁打磨棒、打磨片最好都準備好。通常最常需要加長嘅位就係大髀同埋手臂啦，咁我哋今次就會用 High Grade 嘅 Legend 1嘅大髀去做一個示範嘅。拆出嚟俾大家睇一睇個長度嘅對比，其實正常人嘅大髀同小腿長度分別咧係唔係好明顯嘅，但係Gundam嘅舊模咧，尤其是個大髀嘅長度就比較短，咁做翻長少少比例上咧就會好睇啲嘅。咁我哋拆一拆開個大髀，睇一睇佢內部嘅結構。咁始終佢係 High Grade 啦，都係左右夾埋一齊。咁個內部結構真係唔係好複雜，我哋就直接可以由呢一個位去將佢鋸開，咁就唔會影響佢中間任何嘢啦。將你要鋸嘅位置用鉛筆畫咗一個記號先，盡量做到佢水平。做到水平都好容易嘅啫，即係話你沿住中間分件嗰條線做一個90度角嘅直線咧，就差唔多噶啦。畫好咗要鋸嘅位嘅呢個記形之後，我哋沿住呢個記形嘅4個角，用筆刀啦，我呢度或者用鉸剪咧，去畫一條坑出嚟，俾自己再做一個手感上嘅記形。當4個角位都畫好咗一條坑之後，我哋就可以用手鋸沿住個角位嘅坑去鋸一條痕出嚟。呢一個動作係將頭先用鉛筆畫嘅鋸位，將佢變成一條鋸痕。咁所以其實大家都未正式要鋸斷呢件件住，就唔需要用太大力嘅，細力去鋸，反而可以更加精準咁樣控制到鋸痕嘅位置。4邊嘅鋸痕都搞掂咗，咁我哋就真係可以正式將呢一件件去鋸斷啦。我自己個人習慣咧，就會由角位嗰邊鋸起，因為角面去鋸起咧，我就比較容易睇到兩邊嗰條鋸痕，方便我去就住睇住，唔會鋸得太過斜。咁當然啦，大家各自有各自嘅方法啦。你話你鋸平面係簡單啲嘅，絕對冇問題嘅。咁你用你嘅方法去鋸。咁我哋將件件鋸斷咗之後呢，就會得出上下兩件件啦。如果你細睇嘅話，其實就算我呢一度呢都冇話鋸得好平面嘅，你見到中間都唔係一條直線嘅。不過唔緊要，我哋會用180號嘅打磨棒，將佢硬生打磨成為一個平面，兩邊都會做嘅。咁樣呢，我哋就可以免卻咗我哋中間要加長佢加肩嘅時候有啲虛位跑出嚟嘅問題啦。當我哋將上下兩半切割面都硬生打平之後，再將佢拼埋一齊呢，咁中間嘅罅位或者啲虛位呢就會減少咗好多。然之後有個步驟大家都記得要做翻啦，就係要 mark 低個向前同埋向後嗰個方向。因為尤其是大髀位呢，你有陣時好難睇得出究竟佢向後定向前，但係你調轉咗嚟上呢個關節位呢，你就出事㗎啦。然後我哋將其中一件件鋸斷嗰邊放喺一塊1mm嘅膠板上邊，沿住個邊位去畫一個記號出嚟，唔需要話畫得太過精準嘅，好似影片入面咁樣有個大概嘅位置咁樣就可以㗎啦。跟住我哋沿呢個吸出嚟嘅形狀，將呢一塊膠片剪咗出嚟。1mm 嘅話，其實用鉸剪剪都冇乜所謂，用神剪剪都冇乜所謂。咁你圓邊亦都唔需要話貼到好埋嘅，
好似影片咁樣整翻少少邊位都冇乜所謂。按住你自己需要加幾長啦，咁你就做多幾多塊。通常 high grade 咧我就加長3mm，master grade 就大概加長5mm。咁但係呢度我就會試加長5塊，去俾大家做一個參考。喺度提一提大家，嚟緊星期五8月28號嘅9點鐘，咁肥宅會開住 live 嚟砌模型嘅，大家得閒冇嘢做嘅咪上嚟吹下水咯。咁呢度肥宅就做好咗5塊㗎啦，5塊個形狀亦都唔係話需要特別齊邊啊貼邊嘅。講句唔好意思，我漏咗講，我哋都仲要 AA 膠嘅。咁喺呢度我哋就要用 AA 膠將呢5塊嘅膠片都盡可能將佢成為一個柱體咁樣去將佢黐埋一齊。綠蓋膠水咧呢度就冇咁好用，因為始終 AA 膠就黐得穩陣啲。當呢一個膠片嘅柱體黐好咗硬咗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將佢黐上去我哋要做加長嘅嗰件件嘅鋸面上面啦。拍埋去比一比位之後，大家都會發現，因為我唔係貼邊線咧，所以其實呢件鋸面拍咗上去之後咧，都仲會有少少多餘嘅膠片位係突咗出嚟，呢個係我哋要嘅效果。咁我哋就可以用 AA 膠將呢個膠面嘅柱體黐咗上去個鋸面嗰度先。黐嘅時候都留意，盡量將鋸面係黐喺個膠片嘅中央位置，咁你四邊都會有少少多餘嘅膠片突出嚟。當呢個我哋叫做鋸咗出嚟嘅上半部分黐咗上去個膠片柱體之後，咁我哋就可以將下半部分都黐埋上去啦。咁但係留意呢一度咧就有少少技巧啦，我哋一定要盡可能將上下半部都垂直咁樣黐上去，咁唔好話向左右或者前後傾斜得太過緊要。當上下半都黐好咗，我哋件加長咗啦，但係中間有啲膠片嘅位突出嚟喎。我哋首先用神剪將多餘嘅位盡量貼邊剪走，盡量啫，唔一定要全部剪走晒嘅，因為我哋之後會用錯將剩翻嘅打磨走。喺呢個部分呢，我就極度建議用神剪或者同級數嘅利剪嘅，因為如果你有把利嘅剪嘅話呢，你之後打磨嘅時間就可以大大減低嘅。又係賣小廣告嘅時間啦！如果大家對肥宅做呢啲模型嘅技巧分享片段有興趣嘅話呢，記得喺右下角嗰度撳個訂閱掣支持下肥宅。當中間嘅膠片件我哋剪得七七八八啦，我哋就可以拎定我哋嘅鬼斬錯，準備燃燒我哋嘅糟造雲，然之後就發狂咁樣去錯。錯到咁上下咧，你會發覺，咦，好似把鬼斬越嚟越冇力咁樣。其實唔係佢越嚟越冇力，而係啲膠碎屑咗喺個錯嘅中間啫。咁你攞把牙刷掃走中間白色嘅膠碎咧，咁就 OK 噶啦。喺呢度我都特別要提醒一下，呢把鬼斬係真係好好錯，亦都可以同時間磨走好大部分嘅膠片。所以如果你淨係想磨平滑個表面咧，千祈唔好用鬼斬。當四邊嘅突出膠板平面都俾你磨到8899嘅時候呢，咁記住咯，呢件件其實佢個角係斜面嚟嘅，咁我哋個斜面都要幫佢做埋個打磨。但係因為斜面嗰度佢係好窄嘅，所以其實唔使發狂咁樣磨嘅，磨幾下停一停，望一望，夠就要收手。當你磨落去加長嘅部分，上下兩件鋸開咗嘅平面都差唔多嘅時候，咁你就可以改用呢個打磨棒400號同埋800號去將佢磨翻平滑就 OK 噶啦。然後我哋要用到 AA 膠加爽身粉嘅自製補土，將呢個補土揾落去加長膠件同埋個原件之間嘅嗰個罅隙位，因為我哋一定係會有啲窿位要填翻去嘅。咁肥宅喺呢度就會建議你摸到嗰個中間有罅位冇罅位都好，你抿晒補土上去啦，咁樣你就唔需要翻手做嘅。等大概2至3分鐘，個補土乾咗就係咁樣嘅樣。咁我哋就用翻個400號同埋800號嘅打磨棒，將個表面打磨翻去平滑，咁就 OK 噶啦。
有關呢個 AA 膠同埋爽身粉嘅自製補肚呢，肥宅有一條片係有詳細講過點樣用嘅。咁喺右上角嗰度你 click 落去呢，你就可以睇到㗎啦。將加長咗嘅大髀腱插翻落隻腳度，比例就係咁樣。因為今次我用嚟做示範係加咗5mm咧，咁其實望上去可能係會過長咗少少嘅。噴翻個補肚上去，俾大家睇下個成品出到嚟嘅效果係點樣。出到嚟都唔覺得係話特登攝咗啲嘢喺入邊，好唔自然嘅，都似係佢自己順住落咁樣。再將加長前後嘅兩個大髀腱拼埋一齊咧，咁啊更加睇得出個分別喺邊度啦。其實話說回來咧，肥宅呢一隻都唔係話做得咁 perfect 嘅。咁喺呢一度咧有個細嘅罅隙仔，咁其實係因為我補肚嗰度補得唔足啦。咁同埋你會見到個斜面，其實佢唔係好直啊，即係話我打磨個絲面係處理得唔係咁好嘅。不過如果我做埋個絲面嘅處理嘅話咧，呢條片就會過長啦。我會另外之後再開一條獨立嘅片，就係介紹點樣做絲面啦，同埋幾種唔同做絲面嘅工具嘅。咁就希望大家都會有興趣啦。如果要睇成品圖嘅話，肥宅好耐之前做咗一隻 high grade 嘅 E28，喺大髀上面做咗加長，亦都做咗少少改裝嘅。咁大家可以睇翻個效果。今日嘅影片嚟到呢度就差唔多啦。如果大家對今條片嘅過程有疑問或者唔明白嘅地方咧，歡迎留言，肥宅會之後再答翻大家嘅。中意呢條片嘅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訂閱咗之後仲要記得撳埋個鐘仔，咁下條片出嘅時候咧，你哋就會收到通知㗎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